係走出嚟係咪？係咪啊？喺側邊走出嚟啊嘛，記唔記得？係啊。OK，單手抱個頭，走出嚟。OK， 跟住我哋要推佢去邊個位？推佢背脊嘅方向，推落去。係啊。OK， 要捉實嘅，得唔得？唔係推完放開隻手，放開隻手會冇分嘅，因為你冇控制到人哋。快啲！好，單手抱個頭。好，走開，反向喺後邊，即係捉住佢嘅，望住佢，睇佢有冇拍正。OK， 得唔得？係啦，要有呢個擺嘅拍法。你唔好，你俾人做緊壓制嘅時候，你要嘗試走啊！唔係自己喺度投降啊！得唔得？你又冇生命危險投咩降啫？係咪？咁你要嘗試走，你冇理由。真係唔得，都係20秒啫嘛，壓制唔使拍直，壓制你要盡量用嗰20秒嚟走。你喺度，你拍直真係話你放棄個比賽。係啊，我哋唔要放棄個比賽嘅，得唔得？乜嘢？即係要點樣？咩呀？佢喺度嘅時候，你可以壓佢，跟住擰轉身，咁樣做啦。唔係啊，壓係我企翻轉頭嗰個。OK， 好。